唔使去海邊都可以玩到滑浪，瘋狂係咁跌，邊度跌低邊度起翻身，同你哋一齊上堂玩衝浪，原來唔係好難㗎啫，跟我一齊嚟啦！如果想知道更多澳洲生活、澳洲旅遊資訊，記得訂閱我，仲有撳埋個鐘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同記，今日咧就同你哋去玩衝浪。喺墨爾本嘅北邊，就喺機場隔籬咧就有一個衝浪嘅中心，一直都好想去玩嘅。見今日好天，我哋就去下啦。咁我哋幾個咧都係預先上網報咗名，去之前咧都有份表格俾你填嘅，然後去到咧佢就會俾個手帶你。我哋課堂係4點半開始，3點9就要到達噶啦。唔玩嘅你都可以去餐廳食下嘢，望住佢哋噶。個手帶咧已經係記錄咗我哋個人嘅資料。都入去先行右手邊，課堂已經包咗衝浪板同埋鯊魚衣。好似睇你換衫啊！咁緊要？呢邊都有好多俾你曬太陽嘅設施，仲有陸沖可以俾你玩。行到嚟呢個大貨倉呢，我哋就準備租衫。Wetsuit 大概係3mm 左右，都會因應天氣而俾你嘅。廁所呢度係簡陋得嚟，係啦，有啲嘢用下咁啦。直髮機都有喎。換好衫，我哋就租 locker 啦，係免費㗎。撳租 locker， 然後撳同意啦，選擇你要大 locker 定係細 locker。大細，開翻個俾你㗎啦。你想租細啦，或者租大？大家真係要預早入嚟啦，因為換衫都要3都半個鐘啊！咁之後我哋而家就開始上堂租個板。先上少少理論課程，了解下陣間係玩啲乜嘢。而家咧就去攞件顏色衫，白色啊嘛。未開始已經好攰。白色呢件 T 恤咧係分我哋係 BB 嘅進階班，我哋係着白色嘅，等等之後就變咗咁啦。記得做少少熱身運動。未開始之前都可以曬下太陽啊，打下卡咁。就咁睇呢個浪咧係咪好勁咁樣呢？其實中間嗰度咧大家都係企到㗎，我咁矮都企到。準備開始啦！咁呢，我哋首先就攞塊練習板。咁我哋呢個課堂呢，係只有4個學生嘅啫。首先呢，就會了解咗水上嘅環境。咁樣呢，都會教你啦，跌落水嘅時候要點樣做。記得係用背脊搭落去後面，唔好跳落水。一有浪嚟，趴喺塊板度，點樣划水？學咗大概姿勢之後呢，我就準備出發。哇，好靚啊！好冇包㗎？正常未開始就好。最後導師安排咗紅色冰我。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跌落水。好鑊啊！OK。玩之前呢，記得搽防曬啦，同埋食少少嘢，因為咧玩呢個運動咧都用幾多體力下嘅。咁我哋而家去到岸邊啦，咁個滑板咧係有個係腳繩嘅，貼喺你隻重心腳嗰度。有咩問題記得舉起隻手。咁呢，其實佢呢個有個自然衝浪㗎啦，咁呢行到去側邊呢，佢有個離岸流嘅，佢就會有少少拉動你走返出去嘅。都有問唔識游水玩唔玩到呢？因為呢，我企到去中間嗰度呢，其實我哋都係企到嘅。咁我哋會喺中間度進行訓練。各位觀眾，我第一次玩㗎咋，真係好緊張啊！個浪一衝埋嚟，我就要企啦。老師會喺後面嗌我哋 up。第一次馬步唔夠穩，長仔第一次就企到啦，好勁啊！其實如果有玩過滑雪嘅話呢，都有些少優勢。老師同我哋講，我哋完全唔似第一次玩啊。起初佢都有些少擔心我哋，唔知我哋玩唔玩到。到玩第二次嘅時候，其實大家都企到噶啦。咁呢個就係有導師推我噶啦。咁如果呢，平時呢，就係要做下蛙水先嘅。我哋邊度跌低邊度起翻身。成個課程呢，就90分鐘。我感覺上我好似玩咗好多次，我以為90分鐘好短添。我覺得大家如果對衝浪有興趣嘅話，真係可以嚟呢個場度玩下。一嚟啦，安全啦，啲水又乾淨啦，初階進階都可以過嚟呢度玩。咁課堂呢係大概104蚊嘅。如果13歲以下嘅呢，就一定要有家長陪同先可以去玩，因為呢度個浪呢，佢係穩定性咁樣嚟嘅，所以呢係可以控制得到，就唔會好似出面大海咁啦，有咁多不確定。重點就係重心啦，同埋望前面。咁我哋參加完之後呢，佢俾咗個 promo code，我哋下次玩呢就有10%。呢個呢就係我哋大家最後一次滑嘅時候啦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哋進步得幾快。我覺得呢都係一個對自己嘅挑戰嚟。咁一個 bucket list 裏邊呢都係有呢個滑浪嘅，我終於玩到啦。有信心你就可以做到。不過唔好講笑，係真係用好多體力。
我玩完，我要去側邊度飲下酒啦。有咩感想啊？好攰，同埋我想食糖咯，真係有啲滑。係啊，幾好，放開心，好值得玩啊！玩完呢，仲有賽後檢討。玩完記得去呢個池度打下卡、浸下浴。好，我哋去換件衫先。之後玩完滑浪，仲要玩陸沖仔係咪？係啊。之後我已經有啲餓啦，咁我哋而家去隔離嗰間餐廳度飲下嘢。浸呢個池。拉料啊！啊！有人啊！之後呢度有個靚嘅吧啦，過嚟呢度飲下嘢都 OK 嘅。你飲 local 鳩啊？係 local 時鳩，定係飲chocolate 鳩啊？chocolate 鳩你飲啊？我飲普通鳩得㗎，但可惜好苦喎，唔苦㗎，苦口良藥正嘢嚟㗎，鬼佬涼茶。佢杯啤酒咧都係7蚊8蚊左右啦，啲價錢咧係好正常，唔會調高。如果啲人咁呢度隔離就係飛機場啦，所以咧係可以睇到起飛㗎。朱古力味嘅鳩，好唔好飲？好飲。係咩？哇！賴屎喎呢個鳩，好賴屎啊你！咁希望你中意我今日條影片啦，如果中意條影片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下次再去玩啦。Go